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Wing， 好多謝你又返嚟探我。麥當勞出咗新 menu， 環球搶劫案啊，將各國嘅口味遠道重洋帶咗嚟英國。呢條片呢就差唔多試晒全國 menu 噶啦，咁究竟好唔好食呢？跟我去睇下。So let's go。今次呢個 menu 呢有兩款雪糕，佢哋都係來自馬來西亞，分別有焦糖醬 McFlurry 同埋朱古力 McFlurry， 兩款呢都加咗呢個蝴蝶脆餅，佢有大裝同細裝。由於當日我係買外賣，咁所以就呢兩杯雪糕就即刻就地處決啦。佢係 McFlurry 雲呢拿雪糕，上面鋪咗朱古力醬或者焦糖醬，再加上呢個鹹嘅蝴蝶餅即刻有鹹鹹甜甜嘅感覺。我哋覺得朱古力味比焦糖味好食，朱古力味亦都冇咁流，而朱古力嗰個更加有以前花生朱古力新地嘅影子。如果醬唔係就咁冚喺上邊，而係溝埋喺雪糕裏邊就會更加好。食到最尾好似淨係食緊雲呢拿雪糕。今次個 menu 有兩款漢堡，分別係楓糖燒烤醬煙肉雙層牛肉漢堡同埋菠蘿勁辣雞堡。呢款雙層1/4磅漢堡就喺加拿大個 menu 度偷返嚟嘅。經典漢堡加上加拿大風味，兩塊多汁嘅1/4磅牛肉扒，配上楓糖燒烤醬，加埋煙肉、芝士、炸過嘅洋蔥同埋酸瓜，夾喺兩塊芝麻麵包之間。首先楓糖燒烤醬係睇唔到嘅，咁但係可能係滲咗喺麵包裏面，因為我發覺最底嗰層有啲黐粒粒嘅。咁但係味道係食到嘅。食漢堡包就最怕成個包都好乾身，咁呢一個漢堡包嘅雙層牛肉每一塊都好軟腍腍，而且都幾 juicy， 口感係非常之軟糯，有 smoke 過嘅味道。因為加咗楓糖醬，所以個包就甜甜地，而且個包有兩塊 bacon， 煙肉嘅味道都好突出。唯一就係炸過嘅洋蔥同酸瓜就我嫌唔夠啦。菠蘿勁辣雞堡來自澳洲嘅 menu， 香脆雞胸肉配上多汁嘅熱帶菠蘿，加上煙肉、芝士、生菜同埋經典嘅三文治醬，全部夾喺芝麻包裏邊。呢個勁辣雞堡我係幾期待嘅，因為我係幾中意啲嘢裏面加埋啲菠蘿。相比之前個漢堡呢個食得比較瀨氣，因為佢真係好多醬啊。醬汁係酸酸甜甜嘅沙律醬，而雞堡係勁辣勁野味，我自己就覺得過辣啦。呢個包唔係唔好食，但係亦都冇乜特別。平時兒童餐可以唔揀薯條要菠蘿條，咁嗰個菠蘿係甜好多嘅。但係呢個勁辣雞堡裏面啲菠蘿就唔夠甜，而且生菜亦都碎濕濕，所以中和唔到嗰個辣味，醬汁亦都唔夠突出。食嘅時候，所有菠蘿同生菜已經逼晒出嚟啦。我覺得呢個設計上有啲失敗。之後有來自波蘭 menu 嘅 Shake Shake 薯條，形式同香港一樣，俾一盒薯條再加一包味粉，而味粉嘅味道就係酸咖喱加黑椒，倒出嚟個樣有啲似家樂牌雞粉。而香味就有好重嘅酸忌廉味，好可惜返到屋企先發現佢漏單，所以又要匆匆忙忙咁樣出過去叫佢補返個包，所以薯條就淋晒啦個樣。你哋有冇發覺麥當勞同埋 KFC 喺英國成日都漏單？攞嘅時候一定要 check 齊唔齊貨，平時都會 check， 但係今次有兩杯雪糕掛住食雪糕就即刻瀨嘢啦。咁呢一個薯條就凍晒噶啦，不過啲粉仍然黐到上去喎。但係嗰個粉同個薯條一啲都唔夾，好怪，而且一啲都唔好食，雞粉味勁重，嗰包粉簡直浪費咗啲薯條。之後反而我哋用返之前 Davali 嗰條片介紹過嘅咖喱粉，覺得仲好味添。點解 Shake Shake Fries 唔配紫菜味啊？之後有來自日本 menu 嘅蒜蓉黑椒麥樂雞。睇呢條片你都知我對呢個 menu 係非常之有信心嘅，所以每一個 portion 都係買最大嗰隻，除咗雪糕之外，所以就錯晒啦。呢個麥樂雞就配蒜蓉豉油蛋黃醬。首先講下麥樂雞，佢唔難食嘅，味道有啲似 KFC 個 popcorn chicken， 但係 popcorn chicken 就再野味啲，亦都有啲似超市裏邊 Birdside 嘅 chicken burger。我哋覺得原味好食啲。醬汁就係蒜蓉蛋黃醬嘅味道，我自己就食唔到任何嘅豉油味啦。點咗係好食過唔點嘅，呢個真係可以買6塊試下先買20塊，我真係衝動咗。
之後亦都係衝動咗嘅，來自阿聯酋 menu Mac and Cheese 芝士通心粉三角脆脆，通心粉配上車打芝士醬，外層係一層麵包糠炸皮，再配茄汁一齊食。買嘅時候呢，冇睇清 menu 以為係炸芝士，但係原來係芝士通心粉，而且呢，買到返嚟先食呢，就已經硬晒啦，所以一嚿都幾流啊！裏面呢係睇到好清晰嘅通心粉 ，size 呢大過麥樂雞少少，10嚿呢佢係 suggest 3個人嘅份量嚟嘅。想公平啲，之後都攞咗佢叮一叮，叮完之後真係拉到絲喎，而且易食好食啲。我覺得呢個車打芝士味道唔夠，獨立食呢 macaroni cheese 淡而無味，亦都唔夠 creamy， 加茄汁冇咁流。我試埋點其他麥樂雞嘅醬，都發覺救唔到件事。之後有櫻花味雪碧，都係來自日本個 menu， 佢都有蘋果味雪碧，不過唔屬於呢個 menu， 所以冇試。一句講晒，唔使試，冇櫻花味，似藥水，好失望啊！最後有來自印尼 menu 嘅焦糖朱古力批，香濃朱古力甜品，入面呢係有流心嘅朱古力焦糖醬。由於佢俾漏單，一來一回咧，返到屋企個批已經硬晒，我就拎咗去叮，叮完之後呢啲醬就必晒出嚟。呢個批係幾甜嘅，而且焦糖呢令到更加流。我自己呢淨係食到半個，我幾肯定呢聖誕節嘅時候都有類似嘅朱古力批，覺得嗰個仲好食。呢個環球搶劫案 menu 呢會喺麥當勞至到11月25號。今次就同大家講住咁多先。未訂閱我 channel 嘅朋友，麻煩幫我訂閱一下，應該好快呢就會出Costco 亞洲節嗰條片㗎喇，所以今次就唔講，下個星期再見啦，應該幾日後就再見啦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